大家好，我係露娜，歡迎嚟到我 Luna 真嘅頻道。咁呢條片呢，就想同大家講下冬菇嘅處理方法。咁如果你都想炆冬菇嘅話呢，就撳上面睇我另一條片，你就會知道爽腍彈牙嘅冬菇呢係點樣炆出嚟噶啦。我嘅頻道呢，仲有其他中西式小菜、甜品啦、湯水同埋小食。咁撳訂閱之外呢，最緊要就係撳埋隔籬嘅細鐘仔，咁我出咗新片呢，就可以通知到你啦。冬菇或者花菇係乾製品，咁浸發之前呢，一定要將佢洗乾淨先。咁我哋呢，就可以留返啲冬菇水啦。咁浸之前呢，我哋要將佢洗幾次，因為花菇嘅面啦，同埋菇底或者係菇節入面呢，都有唔少嘅泥嘅。洗冬菇呢，就要有耐性。咁而家呢，我哋就分兩個階段。第一呢，就係初步清洗，第二呢，就係深層清潔。咁而家呢，我哋開水去做第一步，就係初步清洗啦。你睇我洗完第一次嘅水呢，係啡色嘅，但其實呢啲係冬菇嘅污糟水，就唔係我哋想流嘅冬菇水。咁你初步洗咗一次之後呢，下次嘅水呢就會逐漸變清噶啦。咁記住呢，一定要洗好晒啲冬菇先拎去浸發啦。而家洗咗3次之後呢，啲水就清咗好多啦。咁我就再用個筲箕裝住呢，好快再洗多一次。我哋呢初步將佢表面嘅泥呢已經洗走咗啦。咁跟住呢，就將佢浸15分鐘。咁因為啲冬菇呢，你水浸咗之後呢會浮面嘅，咁所以呢，我哋就用隻碟啦，或者係筲箕啦，就將佢壓住佢。總之有啲重量嘅嘢呢，將佢壓住，咁呢，就將佢可以浸得透啲啦。咁我哋將佢浸咗3-4個字之後呢，將佢倒咗啲水，咁你摸落去呢，就會已經感覺到佢嘅表面呢就軟熟咗啲噶啦。咁因為呢，我哋想去浸發之前呢，就係洗乾淨啲，咁所以呢，呢個時候呢，我哋就幫佢做深層啲嘅清潔啦。咁你就要準備啲生粉或者麵粉。咁今次呢，我就加咗啲生粉落去呢，就逐隻冬菇去搓下佢。咁呢，就希望將啲生粉呢，就黏翻冬菇入面嘅雜質出嚟。咁樣呢，就可以進一步呢，將個冬菇入面嘅泥土味呢減少。咁我哋呢個時候呢，加啲生粉呢去做搓洗呢，咁個冬菇呢就可以保持個完整性啦。咁相反呢，你浸咗6至8個鐘之後先加啲生粉去洗嘅話呢，咁就會容易啲，令到個冬菇會爛啦。咁我哋加完生粉之後呢，希望每一隻冬菇呢都有啲生粉喺度。咁跟住呢，我哋去做一個深層嘅按摩，咁啊幫佢搓下個面啦，搓下個底。咁跟住之後呢，就將佢用水呢去再沖一沖，咁呢就逐隻呢就再去搓洗下佢。咁你見到呢啲泥啊、啲雜質呢就會開始出現噶啦。咁我哋呢可以將頭先嘅動作呢重複2-3次，咁啊搓洗下佢，又再沖下水，搓洗下去，沖下水。咁我哋希望呢浸發之前嘅水呢，希望可以係清啲嘅。咁今次我浸呢都喺水入面加咗少少嘅白糖，咁呢白糖呢就可以幫我哋鎖住冬菇嘅營養成分，咁減少呢個冬菇呢喺個浸發嘅過程中呢營養嘅流失。咁同埋第二啦，就幫我哋嘅冬菇呢可以吸多少少嘅水分嘅。咁就算你唔加啲白糖去浸呢都 OK 嘅，最緊要呢就係你浸發嘅時間呢就係夠長，最少就要6至8個鐘。頭先我哋每一隻冬菇呢都做咗 massage 啦，深層清潔之後呢，乾淨啦。咁一陣間我哋嘅冬菇水呢就可以留返嚟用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呢，就要將佢浸發6至8個鐘。咁實際嘅浸發嘅時間呢，就要睇返你冬菇嘅大細啦。咁記住呢，就唔好用熱水去浸啦，因為呢啲熱水呢就會令到冬菇嘅多糖啦同埋氨基酸呢就會流失咗喺水入面。咁殺死咗冬菇嘅鳥金酸之後呢，咁營養同埋鮮味呢就會流失噶啦。我哋可以用暖水去浸啲冬菇，因為暖水呢就可以催化冬菇入面嘅核糖核酸，幫助分解出鮮味。就算係比較平嘅乾冬菇呢，經過長時間嘅浸發之後再醃，咁隨時都可以變身做貴嘅冬菇，會有好香嘅菇味。咁我哋浸咗6至8個鐘頭之後呢，咁冬菇呢就會發大咗啦，脹卜卜啦，同埋厚身咗。咁我哋一定要將啲冬菇浸透，咁炆起嚟呢，先會更加吸收個醬汁呢，就會更加容易係爽脆彈牙噶。我哋浸發好咗嘅冬菇呢，就好似海綿咁樣。咁你揸啲冬菇呢，佢就會有啲水分會走出嚟。
咁我哋要揸翻啲水分出嚟啦，咁咧就令到醃嘅時候咧就更加容易去吸收個底味。因為我今次買嘅冬菇咧就冇頂嘅，咁所以就唔使特別剪啦。咁但係如果你嘅冬菇咧係有頂嘅話咧，咁你首先要將成個冬菇頂剪咗出嚟。咁但係剪咗出嚟咧就唔好抌喎，因為我哋可以留翻嚟煲湯啦。咁你放翻落冰箱度可以用嘅。咁但係你剪咗個冬菇頂出嚟之後咧，仲要再剪多一下，就係將嗰個頂最盡嘅位咧，有泥嘅地方咧，最頂嘅位置咧就將佢剪咗去，因為嗰部分咧就係最污糟嘅。咁剩翻嘅冬菇頂咧，你就可以將佢保存喺冰箱入面，咁啊留翻之後我嚟煲湯啊，咁啊或者係蒸飯啊，做芡汁都 OK 噶。咁啱啱咧，我哋就將每一隻冬菇咧就揸咗啲水出嚟，咁跟住咧我哋有一大兜嘅冬菇水咧，記住就要保留翻啦，因為可以愛嚟煮麵啦，或者我哋愛嚟炆冬菇都好嘅。咁冬菇入面咧就有2樣天然嘅味精，就係蘑菇香精同埋鳥甘酸。咁冬菇水咧就有豐富嘅冬菇水溶性養分，咁我哋攞嚟蒸飯啦、做芡汁或者湯底咧都係好好噶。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冬菇咧就有豐富嘅銅，銅咧就係我哋身體健康唔可以冇嘅微量營養素，咁對於血液啊、頭髮同埋皮膚咧都有幫助噶。其實整冬菇咧就一啲都唔難嘅，只係呢個浸發嘅時間比較長。咁我哋每次整冬菇之前咧，一定要將佢洗乾淨，咁同埋要浸發好，咁啊浸得夠透咧，佢先夠入味嘅。咁記住去睇埋我條炆冬菇嘅片喎，咁啊做法好簡單。中意食冬菇嘅話咧，我仲有條十素湯嘅片咧，想同大家推介。咁佢用咗好養生嘅天然食材。咁呢個十素湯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冇加到肉去煲啦，但係竟然煲出嚟咧就好似落咗瘦肉去煲咁樣。咁除咗飲湯之外咧，我好中意食啲湯渣，咁好啱想養生啦，同埋想減肥嘅人士嘅。咁希望大家都去睇下啦。乾冬菇之外咧，鮮菇好似杏鮑菇啊、白蘑菇咧，我都成日用嚟做粉麵嘅。咁呢條家鄉肉碎湯人參粉咧，咁想食就自己試下整啦，好容易噶。而家就已經同大家一齊將冬菇洗好同埋浸發好。如果你再將佢炆埋嘅話咧，就可以有好多用途噶啦。咁希望你都中意今次嘅分享。咁記住咧，就係撳訂閱之外咧，最緊要咧就係要撳埋隔籬嘅細鐘仔。咁我出咗新片咧，就可以通知到你。多謝你睇晒成條片。咁希望好快又可以同你空氣中分享。多謝晒。